大家好，今日我會教大家一個坐喺度都可以做到嘅運動——腳尖內外旋。呢一個動作可以有效咁幫我哋強化腳踝，有效咁預防拗柴。做呢個運動嘅時候，我哋揾一張凳坐喺度，然後雙腳平放喺地下。咁我哋嘅腳踭呢係保持同地面接觸嘅。然後我哋將我哋右腳嘅腳尖慢慢轉入去，停一停，慢慢再轉出去，又停一停。做完呢隻腳，我哋就到另外一隻腳啦。同樣地，都係腳踭掂地，腳尖轉入去，停一停，之後慢慢再轉出，返嚟。左右各做5次，維持一組。我哋每日都可以做1至2組。個動作嘅關鍵係，我哋首先要做得慢啦，然後保持我哋嘅腳踭掂地。做嘅時候，我哋唔想大髀連埋個小腿咧，成個都一齊向入邊喐嘅。咁我哋要好好咁固定好我哋嘅小腿同大髀唔好喐啦，淨係我哋嘅腳尖轉入同轉出。呢個動作可以等我哋嘅腳踝更加有力，有效咁預防拗柴。但係如果大家做嘅過程入邊覺得痛嘅話，就要即刻停止運動，並且尋求醫護人員嘅協助啦。感謝觀看，記得點讚關注我。